如果你就咁睇呢嚿嘢，你估唔估到佢係啲咩嚟嘅呢？我諗正常應該都估唔到啦。咁其實佢就係一個移動電源嚟嘅。咁可能你會問啊，點解一個移動電源要做到咁大嚿呢？咁因為啊，佢唔係一個普通嘅移動電源咁簡單。佢除咗有4個嘅 USB-C、2個嘅 USB-A 充電接口之外啦，佢仲有一個100W嘅 DC 電源接口，一個4K 嘅 HDMI 接口，同埋一個 SD 卡接口。咁而且同時佢仲係一個小型嘅電腦支架嚟嘅添。咁我相信啊，你而家應該會明白點解呢個移動電源會咁大嚿啦。Hello， 大家分享翻到我 channel， 我一個熱愛科技嘅魔術師 Mac。咁喺呢個 channel 裏邊，我同大家分享啲有趣上嘅科技產品、科技知識，同埋當然唔少得份魔術片同魔術界面。所以做乜錯過嘅話，記住而家即刻 subscribe 咗，按埋隔離個鐘仔啦。我俾3秒鐘你 ，3、2、1。OK， 咁我哋開始啊今日嘅呢條片之前呢，首先我哋要多謝啊一直都支持同埋再次 sponsor 咗今日呢件 product 俾我去試用體驗嘅 OmniCharge 啦。咁因為啊呢件嘅 product 咧係佢哋未正式去推出發表之前啊，佢哋已經聯絡咗我寄咗過嚟咧，俾我率先去試用體驗噶啦。咁不過都係嗰句啊，佢哋只係免費咧提供咗呢個嘅 product 俾我去試用嘅啫。咁而我係冇收到任何嘅錢嘅。咁所以呢條片所有嘅試用體驗感受咧，都完全係我自己真實嘅使用感受嚟嘅。咁所以大家咧可以放心繼續咁睇埋落去啦。好，咁我哋首先啊，先嚟睇一睇呢個 Omni 40C Plus 嘅外觀設計先啦。咁你會見到啊，佢嘅整體造型啦，都係沿用翻 OmniCharge 佢哋一如既往嘅簡潔設計風格嘅。咁成個 Omni 40C Plus 佢嘅造型啦，就類似翻一個嘅三角形柱體咁樣，而佢嘅表面都係好乾淨利落嘅，唔會有好多啦奇奇怪怪嘅設計，而係只係得一個好低調嘅 logo 同埋一個加號喺度嘅啫。咁所以啊，就非常之符合啦我呢個 minimalist 嘅一個審美啦。咁而係啊呢個三角形嘅其中一面啦，就有一個嘅電源開關掣啦，3個嘅 USB-C 接口啦，2個嘅 USB-A 接口，同埋一個啊同我之前介紹過嘅 Omni 20C Plus 一樣啦，都係用嚟顯示各種唔同資訊嘅 OLED 螢幕喺度啊。咁而另外一面啊，就有一個嘅 DC 電源接口啦，一個 USB-C 接口啦，一個 HDMI 接口，同埋一個 SD 卡 slot 喺度嘅。咁我唔知啊，你有冇見過喺一個移動電源上面竟然會有9個咁多唔同嘅接口喺度啊？咁反正我自己咧就真係第一次見到啦。咁講到話移動電源啊，就一定要講下佢嘅電量同埋佢嘅輸出功率㗎啦。咁佢呢個 Omni 40C Plus 啊，佢嘅電池容量啦，就係有38,400毫安小時嘅。咁而佢所有嘅接口啊，最高嘅總輸出功率啦，就係嚟到呢個150W嘅。咁所以如果啊你係需要同時去充你嘅手機啦、相機啦、iPad 啦，甚至乎係電腦嘅話咧，我覺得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咁而呢個嘅 Omni 40C Plus 嘅前面啦，佢呢個 USB-C1 嘅接口啊，最高係可以提供到100W嘅輸出功率嘅。咁而另外2個 C2 同埋 C3 啦，就可以提供到最高30W嘅輸出功率啦。咁而剩餘嘅2個 USB-A 接口啊，佢就可以 support 到呢個 QC 3.0，最高可以提供18W嘅輸出功率嘅。咁而喺後邊呢個嘅 USB-C4 接口咧，同埋一個 DC 接口啦，同樣地最高都可以 support 到100W嘅輸出功率嘅。咁但係由於啊呢2個嘅接口啦，佢係用咗同一個嘅 power circuit 呢個嘅電源電腦嘅，咁所以啊佢哋2個接口咧係唔可以同時去做使用嘅。咁但係雖然咁樣都好啊，我覺得咧有多一個嘅 DC 接口喺度咧，始終係有好過冇嘅。因為如果啊咁啱你有一啲嘅 laptop 啦，佢嘅品牌係用 DC 嘅接口去做充電嘅話咧，咁樣就會方便好多啦。咁你就唔使特登再帶多一個嘅火牛咧，都可以直接充到你嘅電腦啦。咁而且啊呢個 DC 接口啦，佢嘅輸出嘅電壓同埋輸出嗰個安培嘅數值啊，都係俾你去自己設定翻嘅。咁樣就可以避免到啊呢個輸出嘅電壓功率啦，同你嘅 device 唔一樣而整壞咗你嘅 device 啦。咁所以整體嚟講啊，我對於呢個 Omni 40C Plus 嘅電量啦，同埋佢嘅輸出功率咧，基本上都冇乜挑剔噶啦。咁就算啊，你淨係帶住佢一個嘅移動電源啦，去一啲例如2日3夜嘅一啲 road trip 啦，又或者係去 camping 嘅話咧，我都覺得係完全夠用冇問題噶啦。咁講完最基本嘅充電功能之後啊，我哋就嚟講下呢個 Omni 40C Plus 嘅一啲特別功能啦。咁首先第一個要講到嘅就係呢個 Hub 嘅功能啦。咁假設啊，你咁啱部電腦都係好似例如 MacBook 啦，咁啱淨係得呢個嘅 USB-C 嘅接口，而你又咁啱有一隻 USB-A 嘅手指要用嘅時候咧，你就可以用呢個
C1 嘅接口咧去連接翻你部 MacBook， 然後撳一下右邊嘅呢個掣，咁樣就可以切換到呢個嘅 Hub 嘅功能模式噶啦。咁呢個時候你前邊咧所有嘅 USB-C 同埋所有嘅 USB-A 接口全部都會變晒做你嗰個 MacBook 嘅接口噶啦。咁所以你只要將你嘅例如 USB-A 啦，又或者係 USB-C 嘅手指插翻落去呢個嘅 Omni 40C Plus 上面，咁樣你部 MacBook 咧就可以讀取到佢裏邊嘅資料噶啦。咁而且同時呢個 USB-C 1嘅接口啦，都可以keep 住去幫你嗰部嘅 MacBook 或者你其他嘅 laptop 去充電嘅。咁而另外一個比較特別嘅就係佢呢個嘅 OLED 螢幕啦。咁呢個 OLED 螢幕同我上次介紹過嘅 20C Plus 啦嘅功能基本上都係一樣噶啦。佢都係可以顯示到呢個 40C Plus 啦，佢嘅實時輸出功率大細啦，剩餘嘅電量啦，佢嘅功能狀態啦 ，DC 接口嘅輸出功率啦，電池嘅溫度啦，自動關機嘅時間啦，等等嘅。OK。咁而呢個Omni 40C Plus 仲有兩個我自己係好 surprise 嘅功能嘅，就係我頭先講到佢後邊嘅呢個 HDMI 接口啦，同埋下邊嘅呢一個 SD 卡接口啦。咁我想講我真係咧未見過一個移動電源上面會有呢兩個嘅接口喺度嘅。咁如果你有見過嘅話咧，麻煩你喺下邊 comment 同我講，等我見識一下。OK。咁你只要將你部電腦連接翻去呢個 USB-C 4嘅接口之後你就可以透過呢個 HDMI 接口啦，去外接一個更加之大嘅螢幕去做使用噶啦。咁而且呢個 HDMI 接口啦，最高係可以 support 到 4K 30Hz 嘅螢幕刷新率嘅。咁而且如果當你嗰個 Omni 40C Plus 已經冇乜電啦，你想慳翻啲電嘅時候啦，你都可以開翻呢個嘅 Only HDMI 嘅模式嘅。咁呢一個嘅 C4 接口啦，佢就唔會供電俾你部電腦，而淨係咧會做一個中轉嘅角色嘅功能啦。咁同時如果你係一個專業嘅攝影師嘅話啦，你都可以將你嘅相機嘅 SD 卡啦插翻落去下邊嘅呢個 SD 卡接口嗰度，咁你部電腦就可以直接去讀取到你 SD 卡上面嘅相啦，或者係影片嘅資料等等啦。咁而且最後再分享多一個咧，關於呢個 Omni 40C Plus 嘅實用小功能俾大家。咁就係你可以將佢當成咧係你部電腦嘅小型支架嚟使用添。咁因為由於呢個 Omni 40C Plus 啦，佢表面嘅物料都係用咗一啲比較防滑嘅材質去做嘅。咁所以呢部電腦咧，如果放咗上去之後咧，都唔需要擔心啦，佢會好容易咁樣去跣落嚟啦。咁而咁樣你就可以得到咧一個比較之舒服嘅使用角度啦。咁而講咗咁多關於個 Omni 40C Plus 嘅優點之後，當然都要講一下佢嘅其中一啲比較明顯嘅缺點，又或者應該係你決定要購買之前應該要考慮嘅嘢啦。咁呢個就係最直觀、最明顯會感受到嘅體積重量啦。咁由於呢個 40C Plus 啦，佢嘅電池容量大細啦，同埋佢咁多個輸出接口，同埋佢嘅功能咁所以佢嘅體積咧都真係有翻咁上下嘅，而重量亦都嚟到1100 gram 嘅，咁所以就注定咗佢唔係一個適合普通人日常出街去使用嘅移動電源噶啦。咁之但係如果你要去例如我頭先提到嘅，例如去一啲短途嘅road trip又或者係去 camping 嘅話咧，又或者你係一個專業嘅攝影師出去工作開工嘅話咧，咁我覺得呢個 Omni 40C Plus 咧就好適合你去做使用噶啦。好，咁呢個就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嚟自 OmniCharge 全新推出嘅 Omni 40C Plus 啦。咁可能你會話市面上面都有好多容量同佢差唔多大，又或者輸出功率比佢更加之高嘅移動電源。咁但係嗰啲嘅移動電源咧，多數都係得嗰2-3個充電接口嘅啫。咁所以當你如果有幾個唔同嘅 device 啦，想同時去充電嘅時候咧，就會要輪住去排住隊嚟充，咁就好麻煩啦。咁而呢個 Omni 40C Plus 就完全唔會發生呢個問題啦，除非你同時有多過6個唔同嘅 device 要充電嘅啫。咁我相信絕大部分嘅人咧，應該都唔會出現呢個情況嘅。咁而且呢個 Omni 嘅 40C Plus 除咗可以幫你嘅 device 去充電之外啦，佢仲有咁多其他唔同嘅功能，例如係 Hub HDMI 嘅接口SD 卡嘅接口等等。而市面上面應該係冇一個移動電源可以做到晒呢個 Omni 40C Plus 可以做到嘅嘢嘅。咁所以我真係覺得佢真係應該係目前市面上面功能最多嘅一個移動電源噶啦。咁如果你睇完呢條片之後，都真係覺得呢個 40C Plus 真係好似好啱你嘅使用需求，真係想買一個嘅話咧，你都可以用翻我下邊 description box 裏邊嘅連結咧去做購買嘅。因為咁樣嘅話，我都可以得到少少嘅分成嘅，咁樣就可以幫助我啦，繼續去營運翻呢個 channel 啦。咁不過都係嗰句，你真係自己有需要咧，先至好去購買嘅。咁如果你冇需要購買，都想支持我嘅話咧，好簡單嘅啫，只需要幫我 like 咗條片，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支持一下，又或者都可以幫我 share 埋出嚟俾你嘅朋友睇睇嘅。OK， 咁我就係一個熱愛科技嘅摩斯 Mac，我哋下條片再見 ，peace。下次再去旅行嘅時候，或者去行山嘅時候咧，只要帶住呢個 Omni 40C Plus 就唔使驚冇電啦。
Cool。